個埃及及中東舞蹈節，咁就認識咗好多唔同類型嘅舞種啦，亦都係一個非常之精彩嘅演出嚟嘅。咁所以咧，今日就翻到嚟就想抽一副牌，就係呢一個 Isis Oracle 伊西斯嘅神諭卡。咁就事不宜遲，就抽牌啦。好，出咗嚟啦。咁咧，今日嗰張牌就係呢一張。咁咧，佢就叫 Knot of Isis 伊西斯之結。咁個大致個內容咧，就係講緊喺我哋嘅靈性道路上面啦。通常我哋都會同一啲嘅神靈，咁呢副當然係講緊伊西斯啦，就會同伊西斯呢一位女神有獨特嘅關係啦。可能係你前世嘅關係啦，亦都可能係你今世係注定要同佢去合作嘅，去同佢學習啦。咁你唔單止你要幫佢做一啲嘅靈性嘅工作啦，對你嚟講咧，其實你亦都係擁有緊佢嘅能力同埋佢嘅豐盛。咁所以咧，你要緊記去同佢做連結啦。咁所以撇除伊西斯之外啦，咁喺你嘅靈性道路上面，你亦都會遇到好多唔同嘅靈性導師嘅，有好多唔同嘅神靈，你會同佢合作。咁你要緊記就係你唔單止係幫佢做緊嘢啦，佢其實亦都係看顧緊你啦。你要常常去同佢做連結，咁你先可以去將自己嘅頻率提高，同佢共振，咁就去你嘅豐盛咧就會隨之而來，你亦都會去越嚟越掌握到佢嘅特質同埋佢嘅能力咯。今日就係咁多啦，拜拜。